而家我哋會開始派咗啲手上邊嘅飛俾各位先。咁溫馨提示翻各位啦，咁我哋就 A 飛咧係代表一位嘅客人嘅，咁 B 飛就會係兩位客人嘅。Hello， 你好，兩位嘅好，多謝。數翻交曲。Hello， 大家好，我係 Alfred， 我而家喺中環 IFC。今日咧係5月7號啊，係香港玩肉魚米正式營業嘅第一日啊！佢哋現時嘅做法咧就冇得網上訂位嘅，網上訂位嘅話咧，聽聞6月先有，而家就要嚟到門口排隊攞籌，每日咧大概係派300張飛。嗱，今日佢哋係11點鐘正式開始放客入去食飯噶嘛，我哋咧大概係10點搭8搭9到嚟到嘅，當時門口已經係好長龍，好多人已經係排緊噶啦。佢哋今日咧就係準時11點開始派籌啦。咁大概派到搭3搭4度咧，就已經派晒所有飛。龍尾咧就已經有 staff 咧係截龍，就話今日啲飛派晒㗎啦。咁喺未有網上預約之前，如果大家想嚟呢度試一試嘅話咧，我諗至少都要即係11點前提前幾個字嚟排咧，先至穩陣啲啊嚇。顧客攞咗飛之後咧，就唔需要再企喺門口等㗎啦。因為佢哋嘅呢一張飛咧，其實就會有個 QR code 啦，咁可以 scan 翻個 QR code 咧，就知道而家大概係嗌到幾多號。喺呢條片出街之前咧，大家可能喺呢幾日咧都已經會睇到好多唔同嘅媒體或者係 KOL 咧係介紹呢一間餐廳嘅。咁我自己咧，其實咧喺上個月嘅月尾咧，亦都收到呢一間餐廳嘅 email， 咁咧佢就邀請我過嚟呢度咧，就做一個咧即係傳媒試食嘅活動啊。不過大家都知㗎啦，我就一向咧都唔接受任何餐廳嘅免費試食邀請，咁啊包括呢一間咧咁出名嘅餐廳，咁所以我就決定咧，今日5月7號第一日佢哋正式係開放俾一般民眾去食飯嘅日子咧，我先至過嚟自己親自自費試一試嘅。好多觀眾都知我好中意食日式漢堡，所以上年一開關，我都排除萬難去咗日本試一試呢間被譽為神台級嘅餐廳。佢喺2020年創立，一開就爆紅。現時喺日本有4間分店，間間都一位難求。網上一堆攻略教人點先可以食到，上朝聖就要做足功課。同好多日本餐廳一樣，成間鋪頭獨沽一味，淨係賣一樣嘢，就係漢堡扒配白飯，證明一間餐廳只要有一樣真正嘅招牌菜就可以有生意做㗎啦。佢哋嘅漢堡肉係用日本國產牛嚟整，再提多次，國產牛同和牛係有好大分別㗎。餐廳每日會用新鮮現攪嘅牛肉去做漢堡，整個過程對時間同溫度都有嚴格監控，再喺食客面前用炭火現烤，令漢堡增添一份香氣。我去日本食嘅時候都有俾佢驚豔到。4個鐘之後，同日本一樣，一入門口就有部食券機，成間餐廳就係得套餐、2款前菜、幾種飲品，漢堡肉可以另外再單點。留意翻現時係唔收現金嘅。餐廳分開兩邊，都係吧台設計，總共可以坐28個人。IFC 4樓平台，落地玻璃加高樓底設計，日頭嚟食感覺開揚。吧台雖然就唔會好闊落，但整體感覺仲舒服過我之前去嘅日本分店。想問一問你哋咧，之前咧有冇食過我哋玩肉魚米啊？有。今日可以試下我哋香港萬人都有。好，好多謝你哋。咁首先咧，我同你 confirm 咗個套餐先。套餐咧包3件漢堡，會有飯啦，會有一碗味噌湯，同埋會有一隻雞蛋。試一試個前菜先啊！咁呢度有2款前菜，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牛肉薯仔沙律。佢個薯仔沙律咧，唔係完全好綿一劈劈嗰種嘅，仲會食到一粒粒薯仔，有啲顆粒感。牛肉份量嗰個比例都幾多嘅，然後裡面咧會有啲青瓜片啦，同埋有啲菜絲，咁食落去係比較清爽嘅呢一個。第二個小食咧係一個泡菜，試下先。我就通常都麻麻地嘅。佢呢個泡菜咧唔係嗰啲發酵咗好耐嗰啲，所以唔會好酸嘅。其實咧，仲保留咗好多蔬菜本身嘅水分同埋嗰個甜度，咁然後淨係辣辣地咁嘅樣，唔係一個好傳統好酸嘅泡菜。呢個咧對我嚟講反而係好嘅，我係中意呢一種嘅，我唔中意嗰啲即係好酸發酵咗好耐嘅泡菜。我哋叫咗2杯飲品，唔叫飲品餐廳都有凍水提供，自助式任飲。套餐138，包湯包雞蛋，白飯任裝。漢堡同日本一樣，都係用上國產牛，條秘方大致相同。點解係大致呢？因為絞肉係會用上牛嘅唔同部位，以特定比例組合而成。
由於肉嘅口感味道每個批次都會有微細分別，創辦人會不時調整嗰條方程式。今次香港分店亦好勁抽咁跟足日本做炭火現場燒肉。香港要攞呢個牌係好難嘅，已經好耐冇餐廳成功申請到㗎啦。好緊張啊！試一試啦。咁我哋呢個 set 咧有3嚿嘅，呢一個咧係第一嚿。第一嚿咧佢就建議你係就咁食㗎啦，即係唔好加嘢咁樣。咁我哋試咗呢個先，我就好緊張啊！睇下會唔會即係同日本嗰個水平係接近啊嘛，或者直情係一樣啊嘛。我個 first impression 咧，我覺得佢嗰個調味比起日本稍鹹，然後咧嗰個肉咧佢係全熟㗎啦，100%成熟。咁我印象中咧，其實即係日本嗰邊咧，佢就唔會做到10成嘅，即係佢不至於好生，但係咧都唔會完全變晒色嗰種，所以嗰個肉咧就會再更加多肉汁。而家呢個咧你見到咧，佢都唔係爆晒汁嘅。就算我咁樣撳下咧，你見到佢冇肉汁飆晒出嚟，呢個就因為佢已經10成咗，所以嗰個肉汁係冇咁可以保留到，水分冇咁保留到。第一啖食落去咧，就覺得最明顯就係咧，日本你一咬落去咧，係好明顯 feel 到係有好爆汁嘅感覺。係啊係啊，呢個係真係會呢個明顯啲嘅分別。同埋咧，呢度嗰個漢堡肉係唔需要或者唔應該咁鹹，因為其實呢度最好玩就係佢哋額外加嘅調味料。如果已經做到個味咁足嘅話咧，其實就好難再加其他調味。同埋我都覺得即係好認同就係佢嗰個調味重過日本啦，同埋佢嗰個黑椒味好明顯。好明顯。第二件嘅話咧，就會建議你哋加呢一個咧，就係蘿蔔蓉加呢個柚子醋嘅。咁加埋落去呢個味道就會係少少酸酸地啦，清爽一啲咁樣。無論喺日本或者喺香港啦，咁其實除咗玩肉與米之外呢，仲有好多其他都係做日式漢堡嘅專門店嘅。咁有啲專門店呢，其實做嗰個漢堡肉呢，都會做得唔太差。但係我遇過好多鋪頭咧，就係會成日忽略咗一個重點，就係嗰碗白飯。咁要一碗白飯好食咧，有幾個重點啦。第一個咧就係本身嗰個米嘅品種。其實好多鋪頭話佢哋啲米都幾好咧，其實只會話佢哋嗰個米咧係叫日本米。但係其實日本米咧仲有分好多唔同嘅品牌同埋好多唔同嘅等級嘅。咁今日呢一度咧，而家用緊呢一隻咧就係一個長野縣嘅月光米。咁月光米咧，我哋早幾年咧，日本政府嗰邊都有特登邀請我哋過去拍佢哋啲月光米嘅梯田。當然佢都有分唔同嘅級數啦。咁但係佢嗰個價位咧，其實就屬於係數一數二嘅，亦都係喺好多日本嘅廚師心目中咧一個非常之好食嘅米。咁但係據聞咧，呢間餐廳嘅創辦人咧都仲會不停咁試唔同嘅米啦。咁而家香港分店嚟講咧，佢哋遲啲都會再換米嘅。咁聽講咧就係話呢度嘅負責人就覺得嗰隻米咧會仲好食過而家用緊嘅呢隻月光米。除咗品種咧，第二咧就係煲飯嘅工具啦。咁今日呢間餐廳咧都係用翻日本店嗰邊咧用開嘅嗰隻乳虎鍋嘅。咁呢個鍋咧喺日本咧其實係用天然氣嘅，就咁買過嚟香港咧就唔可以就咁用嘅。所以呢一間餐廳咧仲係特登改裝過嗰個飯煲，咁先至可以喺香港煲到呢個飯。咁除咗嗰個米嘅品種同埋嗰個飯煲之外咧，我覺得其實最緊要咧就係對飯或者對米嘅處理。因為我特別係喺香港咧，係食過無數咁多日本餐廳咧，嗰個飯係煲得好難食嘅。咁點解會咁難食呢？其中一個重點就係話，佢哋喺一日裡面或者喺一個飯市裡面，到底係會煲幾多轉飯啊？因為香港其實好多日本餐廳咧，佢哋用一啲商用電飯煲，無論煲又好或者蒸又好啦，佢哋係一次過咧就會煲起好大煲飯。係可以做晒成個飯市，甚至乎咧係做足全日嘅。即係話，如果晏晝午市佢哋啲飯剩翻嘅話咧，佢哋就會擺到夜晚黑繼續賣。咁嗰啲飯咧就會乾晒啦，同埋咧保溫保到咧就係完全冇晒飯味，咁就變咗一嚿嚿咁樣樣咧，好難食，好淡口嘅。咁今日呢度咧就係用咗3個鍋去煲飯。咁嗰個鍋嘅份量咧，據了解就係每一煲咧大概只係可以做到8個人嘅生意。咁所以喺呢一度嘅店員咧，就會係每隔可能15分鐘或者20分鐘先煲一煲，確保成個飯市一路畢落去咧，啲飯咧都係啱啱新鮮出爐，咁所以嗰個飯咧先至會好食嘅。嚟到第3件漢堡咧，就跟翻呢度個食法，就係咧落隻生雞蛋去撈一撈佢。咁啊，除咗撈嚿漢堡肉咧，仲可以攞嚟撈飯啊嘛。我喺呢一間餐廳食飯咧，其實我最中意嘅口味咧就並不是啱啱食過嘅3款，即係唔係原味，唔係蘿蔔蓉，唔係撈生雞蛋。咁嚟呢度食飯咧，嗱好多唔同嘅玩法，好多唔同嘅調味料。第一咧，我哋可以拉去櫃桶睇睇，咁裡面咧已經有3樽嘢㗎啦。
然後枱頭咧仲有5盎比較細嘅調味料啦，然後會有樽醬油啦，跟住會有啲植物啦，然後有一樣非常之緊要嘅嘢。佢而家嚟到香港咧，幫佢改咗個中文名，叫做豆瓣醬油。咁如果咧喺翻佢哋日本嗰邊啲鋪頭，我哋直譯佢嘅日文咧，其實咧佢就叫做可食用嘅醬油。因為大家知道咧，醬油其實就係用黃豆去發酵做噶嘛。咁其實佢嗰個所謂嘅豆瓣醬油咧，都係裡面有好多黃豆喺裡面。成個醬汁咧就係一個好結身，有啲固體，個味道係非常之鮮嘅。咁如果攞嚟撈飯又好，撈個漢堡肉都好呢，咁其實都係嚟玩肉魚米呢，我覺得係最好食、最好玩嘅一個配料嚟嘅。咁由於呢一個豆瓣醬油呢，其實佢本身都係一個鹹鮮味道嘅嘢啦。咁所以頭先我一開手就話啦，如果佢嗰個漢堡肉本身嗰個調味都做到咁足嘅話，如果我喺呢一刻再加個豆瓣醬油呢，其實整體個味道係會偏鹹。如果佢個漢堡肉可以做翻淡少少，然後俾我去再撈咁多唔同嘅調味料，你睇，唔計個豆瓣醬油都仲有好多唔同調味料噶嘛。咁整體嗰個玩法就可以多啲變化，亦都可以食到多啲唔同佢嘅口味啦。食飽飽行翻出嚟啦！今日嘅呢一嚿漢堡肉，如果我未食過日本嘅玩肉魚米，用翻佢嚟同香港其他嘅日式漢堡比，都已經係做得幾好食，相當唔錯。但如果你係食過日本嗰邊嘅玩肉魚米，你就會知道咧，今日呢一度嗰個漢堡扒嗰個水平同日本咧仍然係會有少許差距。今日始終都係佢哋第一日正式營業啦。如果再 fine tune 一下，咁我相信嗰個漢堡肉嘅水平咧都可以做到同日本係非常接近，因為佢哋而家仍然都係有本店嗰班日本師傅咧喺度跟緊嘅。咁仲會 fine tune 多1個月，咁所以慢慢咧係可能係可以做得再好食少少。咁日本嘅玩肉魚米咧訂位或者排隊咧都係非常之痛苦，嗰個體驗咧係覺得好辛苦嘅。雖然唔係我辛苦啦，其實就辛苦阿 Kit，咁但係都係我都戥佢辛苦啊嘛。咁所以如果嚟緊香港呢一間分店係會有得網上預約，然後訂位係冇咁痛苦的話咧，咁我可能想食呢一樣嘢嘅時候呢，我都唔會揀去日本食啦。咁我就近地喺呢度食。最後同大家講多一樣嘢，因為今日除咗佢哋有餐廳嘅員工之外呢，仲有好多佢哋 office 嘅同事都過咗嚟呢。咁有啲都認得我，咁所以同我打咗招呼。咁所以為咗公平起見呢，今條片我就唔評價佢哋嘅服務啦。食物質素嘅話呢，全餐廳嘅人呢，我見到都係食同樣嘅嗰幾煲飯，同埋同樣嘅嗰堆漢堡肉嘅，咁所以應該咧就冇得作假噶啦。如果大家中意睇呢一類晨早流流去排隊嘅自費真實食評嘅話，記得一定要讚好打表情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